為隻物講住後顧歡樂，大家都係星之戀 fans，憑咩佢冬至套餐減600蚊，冇減300㗎？你歧視我啊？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先。我 follow 咗你3年啦，你咁樣對我即刻unfollow你。件事唔係咁㗎，小麗姐，我解釋俾你聽啊。佢哋訂嘅係我哋龍蝦冬至晚飯套餐，裏邊有10樣嘢啊：醬黃脆皮金豬、高湯焗龍蝦伊麵蛋、紅燒花膠遼心翅、原隻五頭鮑魚拌追茸、鮮淮山百合泡菜苗、青胡椒海沙巴龍等，醬黃翡翠蝦球螺片、正宗文昌雞一隻、飄香荷葉飯、大師級甜品啊！係咯，我都係食呢個餐啊，點解佢減600蚊啊？因為佢哋係12位，你係6位咋？6位就3188，提前 book 就減300；12位5688，提前 book 咧就減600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早講啊嘛，隻麻哥，啱針你看你波啊！唔緊要，搞清楚就得啦。大家喺香港冬至食飯咧，記得嚟我哋星之戀啊！